好啦，咁其實咧，而家我哋都希望咧展開一個聯席會議啦，咁啊就住咧雙方嘅內心嘅想法啦，或者希望解決嘅事項咧，都會即係直接進行一啲意見上面嘅交流嘅。咁雙方有冇邊一位咧都希望首先進行發言先㗎？我要講啊！我要講嘅嘢太多不滿啦。Erica 想講先，李小姐你介唔介意？唔介意佢講。咁我哋先讓阿 Erica 講先。係啊，呢件事困擾咗我好耐㗎啦，就好簡單嘅啫。其實長話短説，佢哋公司經紀層就一個語言技巧呃咗我嘅佣金，佢應該要退翻1萬蚊，即係半隻佣俾我，就係咁簡單。咁今日我嚟嘅目的都係要攞翻嗰1萬蚊嘅啫。咁如果佢哋唔賠1萬蚊，其實都唔使傾㗎啦。咁我哋公司立場就係白紙黑字咯，就係合約咯，尊重翻合約。咁佢簽咗合約嘅就係1%佣，就係1%佣，就點會即係無啦會退錢咧？就唔會賠嘅，1個先都唔會賠。吓？咁即係多餘喎！即係你其實係嘥我時間嘅啫喎，咁唔使傾啦。你一開始都話唔配喎，你傾乜嘢啫？咁你冇傾啦，冇傾嘅兩位。咁其實即係當然啦，嚟到調解嘅時候，當然就係因為我哋之前可能有啲意見上面嘅唔同，我哋有啲我哋嘅堅持，我哋先會嚟到調解嘅會議嘅。咁唔需要擔心嘅，其實即係有一啲情緒或者有我哋嘅堅持係好正常嘅。咁至於最終我哋係唔係會就住我哋頭先講嘅嘢去達成一個即係共識咧？咁希望我哋一陣間後少少嘅時間，我哋都會再傾下嘅。咁不如喺餘下落嚟嘅時間咧，都俾個機會我去嘗試下了解下你哋大家雙方喺呢件事件嘅一啲意見啦、立場或者感受啦咁樣。我都希望我首先透過了解呢件事件咧，先至可以促進雙方咧去對於呢件事件咧達成一個滿意嘅和解方案嘅，好嘛？好。太